話說 Roblox 已經出咗呢個嘅化妝功能，差唔多3日啦，都已經發生咗好多事啊！唉，我都冇眼睇啦。OK，係咁嘅。Roblox，你可唔可以解釋呢一個乜鬼嘢嚟嘅？Roblox，你究竟你想玩啲乜鬼嘢呢？一個識 seven 唔夠整成3個識 seven，你真係識 seven 啊！你真係。去 Roblox，我仲有一樣嘢想問下呢。我想問下呢個角色係咪3次岩創呢？呢個 Roblox，我想問下呢，你個廣告呢會咁嘅？佢發生咩事啊？塊面做乜嘢啊？暗瘡定自岩瘡嚟呢啲？我唔知 Roblox 而家想做乜鬼嘢啦。我得嗰個人真係慘。好啦，今次條片去到呢度，追個 like、subscribe 同 share 俾朋友仔支持我哋，我哋下條片見。